有冇人好似我哋咁過關返香港之前都鍾意最後衝刺食飽飽先返嚟呢？最近羅湖口岸開咗個美食城，行幾分鐘就到啦。呢日我哋好肚餓，第一站就去咗食潮汕牛肉粉。呢個牛骨湯真係精髓嚟㗎，碗粉都好豐富啊！記得要飲埋呢支豆奶先走啊！食完可以慢慢行下，原來呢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美食，無論飯麵、小食、飲品都有，全部都好有特色。仲有啲按摩小店，亦都可以買啲燒味或者鹽焗雞帶返香港食。行下，我哋忍唔住買咗呢杯嘢飲，叫做滿杯零下，16蚊咋，清新又解渴。見到呢間店一定要試下佢嘅煎餃啊！佢係即叫即包，由生煎到熟，唔會落太多油，煎到外層脆卜卜，細細隻，一啖一隻，好食到停唔到啊！最後我哋食埋呢間雲吞先捨得走，佢嘅雲吞皮薄餡靚，配埋骨湯，仲有福建海麗羹，啲蠔仔好新鮮，個湯都有好味㗎。下次去羅湖口岸記得去呢度試下啦〜